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 Christina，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柏傲灣2座一個一房嘅單位。呢個單位實用面積392尺，我哋而家即刻睇下。入門口喺走廊嘅位置，我哋首先會見到個開放式廚房，望落好似都幾乾淨咁。雪櫃呢就喺呢邊啦，裡面都清潔好晒。廚房係原裝嘅交樓標準，而呢一邊呢就係客飯廳。客飯廳呢都係保留咗原裝嘅售樓標準。再向前行，我哋望下個景觀先。呢個景觀呢係望返荃灣鬧市嘅景觀，相當之開揚。轉翻身望多次個客飯廳。跟住我哋望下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係做咗入牆裝置，有個到頂嘅大衣櫃同埋一個雙人床，喺床尾嘅位置仲有個工作平台。而單位嘅浴室呢，就做咗個浴缸，咁啊空間我覺得都相當之唔錯嘅。話咁快又睇完呢條片啦！如果大家都想睇呢個單位，歡迎隨時聯絡我68062991睇樓啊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